講起前幾日去江門咧，聽啲江門話，聽到叮叮聲，係完全聽唔明係講乜。人哋有啲係新會話嚟㗎，係新會話係。新會話4級聽力。而家嗰啲蜆子有兩種啊，有啲對蜆，有啲係薄蜆，佢冇苗啊嘛，冇種苗啊嘛。咁就做嗰啲薄枝嘅蜆，咁咪又叫薄蜆，佢又冇咁神。3到5年嘅事唔夠，係蜆之時都唔夠嗰啲薄枝時靚。蜆係明顯個蜆字。蜆地個蜆。哦，個蜆字係一個動詞嚟嘅。口字邊入邊一個係一個動詞，係一個動詞嚟。好，咩知聽唔聽得明？反正我聽唔明。嗱，俾你睇多次啊。呢一個係即係我哋成個村即係種監啊，最好嘅地方嚟。平時到冬至佢哋就摘晒啦。因為咧你唔摘咗佢，影響明年嘅收成。今年大豐收啦，產量又高。今年算係豐收噶啦。豐收啦。咦，掟啊？掟嚟做咩啊？比如講係東莞個老闆話嗱，呢啲我買晒佢。即係要嗰啲金定係金皮咧？摘咗之後咧，就叫嗰啲阿嬸幫佢削咗皮，啲肉就抌咗佢，嗰啲皮就翻去自己攞嚟曬。咁啊最正宗嘅咧就唔會話廣西皮或者其他垃圾啊啲皮。你等於去到嗰個茶葉茶山度睇住呢啲茶葉摘落嚟，咁啊正宗嘅咯。呢度以呢個塔為中心，越遠咧越平。咁嘅咩？係啊。呢度係最貴㗎，以呢個塔10公里圈範圍最貴㗎。然後10公里以外嗰啲，即係成個廣東省。成個廣東省就係呢度係最正宗啊，其他地方冇生產啦。真係有幸過嚟喎今日。應該呢個係老闆嚟。啲朋友嚟，你同佢介紹下新會監蜆枝薄枝啊，係咩性質？老細點稱呼先？又係姓余嘅。咩叫薄枝啊？薄枝你俾個頭俾佢睇下，點樣薄出嚟？係下邊係檸檬頭，上邊係好明顯嘅。呢個係從根部開始薄嘅。咁高咁細棵苗就薄嘅咯。嗱，嗰個薄口啊，嗱下邊係檸檬啊。下邊檸檬啊嗱。即係呢片葉係檸檬葉嚟。係。咁就係你要搣咗佢喎。見到有咪剝咗佢咯。嗱，嗰個檸檬葉嚟噶啦。睇葉底喺度噶啦。即係其實就借咗佢個運輸系統。嗰隻價值嗰就係60年代嗰啲人哋研發出嚟嘅。60年代有呢個技術噶啦已經。有。以前個傳統啲產量大。用嗰啲樹容易死亡。咁啊，而家薄咗就佢嘅質地係會化咗。一薄咗就質量肯定冇嗰啲咁靚噶啦。你而家種嗰啲荔枝都係一般，你食嗰啲細棵嘅時都係薄枝，大棵嘅但係唔係，大棵但係蜆。咁佢對營養嘅需求就旺盛好多喎，薄嘅話就。嗰啲根係深啲。係啊。佢係直生苗啊嘛，生深啲。嗰隻蜆枝嘅咧唔係直生苗，嗰啲根全部都係頭面嘅。嗰邊嗰啲蜆枝啦，蜆枝就係咁度，喺嗰度。過去將啲皮，剝咗佢就爆啲泥啦，營養好咯，佢咁佢去咗根啊，咁剪出嚟仲叫蜆枝，蜆枝係最靚嘅，反正係對即係比較純嘅，原裝嘅，冇雜交嘅。你嗰啲就雜交子，而家你食咧買啊都好多都係雜交稻嚟嘅啫，係咪？嗰隻蜆枝嗰啲佢係呢個產量大，容易起病容易死。嗰隻薄枝嗰度就產量高，嗰啲樹冇咁容易死。即係就係個檸檬頭嘅起嘅作用。係，因為檸檬好旺啊嘛。佢梗係好發達嘅，用嗰個專業。呢梗係專業啊！全個村種得最好係佢啦。如果咁講啊，我覺得如果從科學角度，呢啲都唔差喎。唔差，係啊。嗱，我講你聽，係啊，一個問題。嗰啲薄枝嘅咧，我今年14年，14年嘅事咧，而家嗰啲蜆枝有兩種啊，有啲對蜆，有啲係薄蜆，佢冇苗啊嘛，冇種苗啊嘛。咁就做嗰啲薄枝嘅蜆，咁啊又叫薄蜆，佢又冇咁神。3到5年嘅事唔夠，係蜆之時都唔夠嗰啲薄枝時靚。蜆係明顯個蜆字。蜆地個蜆。將個皮界咗，唔係圈一圈兩圈啦。個蜆字係一個動詞嚟嘅，係一個動詞嚟。一圈兩圈啊。個價錢嗱，我哋嗰邊蜆要賣25蚊斤，嗰啲薄枝嘅賣10零蚊斤，12、13咁。即係整果。鮮果就係鮮果。鮮果。齋皮咧仲貴啲。係。差價。齋皮先解啫嘛，你100斤果7幾度皮，就加工費，咁又500零蚊斤到啦，乾皮啦。等下去到介紹下你嗰啲珍藏啦。嗱，呢個就幾多年㗎？呢個？嗰係2018年㗎。2018年啊？溝啲藤味水。倒下佢先。醒一醒佢先。咁啊，煲幾耐啊？依家係洗皮，前2泡水就要倒咗佢。第3泡水先用。依家又倒咗佢先啦。呢啲係幾多年啊？18年。2018年㗎。你飲杯。好，飲啖試下先。哇，真係。量啲先飲。最好就飲30度水咁啊。即係而家未係個度數。你太燙咧，你嚟粉條脷已經係啲味覺唔得噶嘛。呢啲科學啊。你影響你嘅味蕾之嘛。啱口飲咧就飲到嗰種韻味，陳皮始終嘅陳字，你年份唔同，佢價錢唔同，你整個3到40年嘅陳皮，哇！嗰啲值錢咯。
係講幾萬蚊一斤喎。 30年以上嗰啲要6萬以上。有啲有啲人話可能話會賣貴啲，真正飲咩賣要5年以上。即係咁樣飲法。以上嘅皮。唔係我頭先飲佢嗰啲新鮮嗰啲啊，有啲唔同啊。都係同埋同埋個皮，佢好神奇嘅喎，佢報嚟報去佢都係咁顏色喎。係啊，好神奇真係。即係你如果你攞呢塊皮報，就唔係啦，佢呢個皮未夠年份，所以我頭先所講嘅注重就係一個陳值，陳就係舊。你呢塊皮報兩下佢唔冇顏色嘅咯。嗱佢就神奇之處就喺度。呢個果你睇見佢形狀差，曬出嚟啲皮咧一流。就開佢。賣相唔得。即刻開。食嘢啊！佢哋買嗰啲。點開啊？要皮。哦，不過佢呢種。我哋傳統係咁去法。半水啦。 3份。就唔係4份嘅價，唔係。就又講到嗰啲係手工做啦，手工做咧個賣相就好大嘅，但係如果用嗰啲機械做咧，3塊都好均勻咁大嘅。嗱嗰啲因為有啲大有啲細，但係你喺見以前啲舊圍咧，個個都係咁配法㗎，冇機械整係個10年8年真有機械會嘅啫。所以你想話你呃佢，你話有15年皮塊咁均勻咧，絕對就係冇10年。喂，呢啲要使唔使去咗佢㗎？唔使。都係飲佢晒，佢自動會拉得佢㗎。一到10年之後咧唔見就係。廣西皮 VS 新會皮。喂，其實多數都係買曬乾嘅多。多數買鮮果依家。有多數買鮮果有。因為揀得太嘅多。年都係㗎。我哋呢個一定要現場摘，現場去皮，剝咗佢哋自己扯走問你曬，問你曬。因為咁樣賣法，內行嘅人咧要引導你啲未接觸嘅，你先係喎咁。你都未接觸嘅，你攞啲廣西皮。內地皮都用味啫，但係同我哋一代根本係兩碼事嘅。係啦，我覺得要講公平，即係唔可以話廣西皮一定衰，但係你一定唔可以冒充。係，你冒充你就嗰個規則就壞曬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唔係話廣西皮就唔得冇味，唔係咁講。嗱，即係好似咁，你嚟得我大洞，買得我大洞05號嘅，你係衝住咩嚟咧？我大洞05號個特色特質就係咁，你係中意呢隻味。就嚟買，係咪先？我唔可以話我大洞05號呢隻味就勝過所有皮，我唔係咁講。我話我大洞05號啲皮嘅特質，存放若干年之後就係咁嘅。你完全可以揾個大主播，個大主播話廣西皮就靚過新會皮，佢猛咁講都冇所謂，因為你宣傳嘅係廣西皮啊嘛，係嘛，係咪啊？有啲冇所謂㗎。江西都有啊，係啊，江西都有。廣西規定吹翻廣西㗎係咪啊？咁我種廣西，咁我可能話又都有人中意廣西皮咁啫，其實呢個是非好容易講得清。因為咧，即係其實監咧，監橙桔咧，佢其實講唔好聽啲咧，佢哋自己有近親關係㗎。即係佢本身都係近親關係。其實唔係話係你新會呢度先種得到，又唔係話我呢度先咩。監咧有一個特性就係點解話講產區咧？其實講嚟講去，歸根結底嘅核心個就係兩樣嘅因素，水同土。水同土，因為我哋啲水咧就係鹹水溝帶，我哋係2江1河交匯處呢度。係一個沖積，即係唔好叫平壤，係一個沖積嘅嘢。所以我哋啲泥咧就係即係土用泥咧就係咁樣。水咧，因為我哋係鹹水交界，所以佢其實呢種植物最主要因素係呢兩個因素。所以點解接翻我哋能夠理解到嘅意願咧，就係話點解呢度地租貴咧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所以佢接翻呢個意願就咁。我哋大洞再落去三江古井咁，地租你已經係爭幾個檔位，點解？就係體現喺呢度嘛，係嘛？所以咁講啦。如果係追求食果肉咧，又係第二個地方啦。呢度就係果皮。嗰度係四會啦，四會嗰邊啦，四會金啦，四會金、四會桔啦。但係嗰邊嘅皮咧，佢嗰啲皮冇用啊。佢唔係冇用，啲橙皮你都有用，橙皮都有用，桔皮又有用。嗰啲咩潮州柑皮都有用，但係佢唔能夠當咗，好似呢度啲陳皮咁矜貴。我懷疑嗰啲係攞嚟做九仔陳皮係咪？以前嗰啲係咪嗰啲？係，冇錯。九仔陳皮你食過嚟咩？食過，九仔陳皮細九仔陳皮嗰啲陳皮就唔係新會啲陳皮嚟嘅。得死咁貴，你哋攞嚟做。以前啲人肚痛後暈，攞幾片陳皮 OK 㗎啦。生生油攞個匙羹或者攞個杯裝住佢，就點住蠟燭，咁攞塊皮個燒，攞塊皮個燒佢白白聲咧，濕咗啲油啊，咁咪又有油又點肉啦，剩下又堆落去，堆幾次咧就係攞嗰啲油嚟擦。至於佢個肉用後果係點咧？唔知。但係整個新會啲人都識會鬼一照，細路仔啊，都識佢一照。會地不一定識，你教你哋識，你而家你哋識啦。喂，咁我有個問題啦，點樣嘅陳皮睇上去就唔食得啊？即係真係應該都會有變質呢樣嘢㗎。發毛㗎啦。係啊，咩顏色？嗰個賣相係點嘅？發咗毛㗎，有黑㗎，好黑，要見發毛㗎。嗰啲唔食得㗎，唔好食啊！其實我個人咧，由細到大對果皮有啲成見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嘢嘅，覺得好似係咪過大誇大咧？今日就徹底改變咗我個觀念啦，開眼界啦，真係係啦。
哦，顯字係一個動詞嚟嘅。喂，係咪啫？我已經笑咗3日啦，我屌！一圈兩圈啦，你笑咗3日都仲笑得出。個價錢嗱，我哋咁答馬嘴呢個時候先繼續。